每一日，我哋收到好多算法帶俾我哋嘅資訊，連我哋睇乜嘢都幫我哋決定，甚至乎會預測埋我哋嘅行為。AI 時代令效率爆升，你會唔會覺得世界走得越嚟越快，壓力越嚟越難擺脫？AI 帶俾我哋便利，亦都同時帶俾我一種無形嘅挑戰。演說法唔單止推送好多嘅資訊俾我哋，情緒嘅算法更加會牽動我哋嘅情緒，令到我哋焦慮、比較同埋迷失。但係真正嘅問題係喺算法掌控節奏嘅時代，我哋嘅心靈仲分唔分得清邊啲係算法製造嘅焦慮，邊啲係我哋內心真實嘅渴望？Leo會帶住大家一齊思考點樣喺壓力同埋變局之中提升情緒管理嘅能力，穩定我哋自己嘅心境，強化我哋內在嘅力量，以至喺職場更加容易應對挑戰。讓內心比 AI 更強大，唔係拒絕科技，而係揾返自我主導權同埋價值觀。誠邀你喺3月7日一齊踏上呢一趟 AI 時代嘅情緒覺醒之旅。喺執行嘅職場裏面，你有幾耐冇停低落嚟照顧一下自己？職場唔單止係奔馳嘅賽道，更加應該係一片可以扎根、可以呼吸嘅青草地。誠意邀請你離開辦公室，踏入呢一片象徵生機同埋休憩嘅職場青草地，為你忙碌嘅身心靈尋回內在嘅平靜同埋復原力。